準備去閘口啦。我哋今日就坐9:7嘅機去澳洲先嗰邊。咁而家係9:04啊，所以應該係上得機嘅。大鄉里出城啊 ！Touch Mon 好正，仲可以睇咯。睇下先有啲咩啊 ？My playlist 㗎嘛 ？OK 喎，好似行咗幾多？先行咗4000幾。終於嚟到呢個地方啦！雖然平時咧你都會淨係喺電視嗰度睇到，但係咧真係真身親眼咁樣去見咧，我真係第一次咯。跟住喺嗰邊咧就有呢個鐵橋啦，我唔記得咗佢叫咩名啦。喺歌劇院入邊呢度咧，下邊都有餐廳嘅。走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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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唔好理佢啦，我要俾錢啊！唔該。救命！得意喎！我係用緊條命嚟影噶咯，即係呢條片同呢啲相。其實我都幾想落去影嘅，不過算啦，咁大風其實咧好難影個人咯。我諗我嚟到呢度已經好滿足噶啦。咁樣夾住啲